喺深水埗地鐵站行上嚟咧，都唔使3-4分鐘。咁呢度咧就係醫局街嘅仁禮大廈。咁啊，同大家介紹翻呢個單位點解咧？因為呢個單位超平，230萬開價。咁230萬開價咧，咁交俾政府嘅稅咧，當然就係100蚊稅嘅啫。咁呢個單位哇，又咁方便，又咁平，咁究竟大唔大㗎？都有202尺，咁仲有一間房嘅喎。咁依家即刻同大家睇下呢個超平實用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仁禮大廈啦。入到嚟廚房，見到咧都有咧煮食爐喺度，仲有少量嘅櫥櫃嚇，抽油煙機。望翻廳，咁啊長方形，咁啊見到廁所。房間，咁咧廳同埋房都有窗口式嘅冷氣已經有㗎啦。外望深水埗警署啊，現時咁咧個地盤咧就將會起居屋嘅。咁咧望翻廳嘅裏邊，再由廳咧望翻廚房、廁所、房間。咁呢個單位咧230萬啫，咁我係利嘉閣碧海藍天分行嘅 Gary Lee，歡迎聯絡我啦。